Hola, me llamo Victoria. ¿Cómo se llama usted？咁講到好似泰文咁。¿Cómo se llama usted？¿Cómo se llama usted？巴塞隆拿作為西班牙第2大城市，係陽光與海灘嘅天堂。呢度唔單止有數之不盡嘅美食，仲有多到令人眼花繚亂嘅靚女啊！你可以唔好淨係影啲靚女，唔好再影我啦，唔該，夠多鏡頭啊已經，唔好再影我。遊客必備，磁石，遊客必備嘅明信片，但係個畫質就可以再好啲。加上對比起其他歐洲城市，物價都較為親民。無論你係中意曬太陽定係行街 shopping， 巴塞隆拿都一定滿足到你。你睇下，又唔同 size 啦，I love 69都有喎，見呢個？嗰度有寫 I love 69，嗰度寫咯，啲底褲，即係唔同喜好都可以做翻。聽到呢度係咪已經想即刻 book 機票呢？但咪住先，大家去之前呢要有心理準備啊，因為你隨時有機會俾人鬧啊！一個唔好彩，仲可能俾水槍射中。唔好以為好似泰國潑水節咁祝福你啊，實情係叫你快啲走人。唔想你嚟旅行啊！今集 BBO 帶大家嚟到巴塞隆拿，睇下呢個最唔歡迎遊客嘅城市。唔知發生咩事，而家啲人塞晒喺呢度。呢個旅遊勝地究竟發生咗咩事，搞到當地人要上街示威？巴塞真係一個好包容嘅城市，連皇馬嘅衫都得賣。明明咁多城市都有過度旅遊嘅問題，點解巴塞隆拿會搞到咁嚴重呢？自己一個人嚟，會唔會俾人趕走呢？我哋會睇住你㗎，你放心啦。點睇住我？睇住你俾人趕走。好尷尬啦已經，好尷尬啊！完美可唔可以走啊？走得未？可唔可以走啊？我而家就喺巴塞隆拿嘅市中心。講真咧，你哋叫得我嚟都一定唔慌好嘢。我之前睇新聞咧，早排咧當地示威得好犀利，就係話想針對呢個過度旅遊嘅問題啊，表達不滿啊。因為過度旅遊咧，就令到居民啦、酒店啦同埋旅客咧，其實就造成咗一個敵對嘅關係，就好似我哋咁樣咯。我哋本身就係一個係合作嘅關係咯，應該係，即係本身應該要互惠互利噶嘛。咁點解要累積咁多仇恨咧？將一樣咁美好嘅嘢變成喂點解？喂做咩啊？你唔想聽我講經咩？真係唔好意思啦，要繼續聽我講經。巴塞隆拿咧就有160萬人口，連埋周邊嘅城市超過500萬人啊，本身已經夠晒熱鬧噶啦。但如果單計市區同人口密度嚟講，香港九龍區比巴塞隆拿就逼好多啦，密度接近多出3倍。因為巴塞隆拿本身啲人咧就比較超嘅，咁所以一遇上過度旅遊，當地人咧就會更加反感。Thousands in Spain, Italy, and Portugal are protesting tourism. 其實巴塞隆拿一直都有過度旅遊嘅問題，由幾年前開始，當地居民已經多次發起示威遊行，抗議遊客實在係太多啦，搞到生活質素直線下降。根據報道所講，過去10年住屋嘅樓價咧已經上漲咗68%。所以佢哋嘅訴求咧，其實都好清晰。大量嘅觀光客雖然帶嚟咗經濟，但同時咧都令到個租金飆升啦，推高咗個樓價。咁居民住唔起，成個社區就好似俾人逼走咗咁樣。喺今年6月，巴塞隆拿嘅市中心，數千名居民就再次去到街頭抗議，舉起橫額。佢哋嘅字眼包括呢啲。非常之重火藥味啊！直接針對遊客，一啲都唔掩飾㗎。原來呢場抗議係由一個叫南歐反過度旅遊聯盟發起，連葡萄牙同意大利都有團體一齊加入聲援。示
示威當日，有酒店員工用水槍同當地嘅居民咧互相攻擊，亦都有啲當地嘅居民喺酒店門口放晒彩色嘅煙霧，去表示佢哋嘅不滿。咁點解會嬲成咁呢？巴塞隆拿咧當地嘅人口就大約160萬，但係估下一年有幾多旅客會嚟呢度玩？係2600萬喎！你諗下咁嘅比例，當地人點會唔嬲啊？走啦，未得啊我，行先啊！你望下嗰邊，其實間唔中都可以嚟下西班牙拍嘢。你行開少少啊，費事佢哋誤會啦。我自己一個嚟㗎嘛。我哋發現咧，其實呢個 area 咧係得一間嘅地產鋪嘅啫，仲要咧其實佢全部都係冇住宅嘅租盤啦，一係得 commercial 嘅租盤，一係就直接係住宅嘅買盤嚟㗎啦。相反啦，如果我哋而家睇 Airbnb 嘅話，會發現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房型嘅，咁價錢大約就係100至150歐左右啦。咁本身喺度住嘅居民咧，其實如果真係想喺度租嘅話，就未必真係咁容易租到啦。相反就可能要去啲遠啲嘅地方租。咁所以都唔怪得佢哋點解咁嬲嘅，因為你諗下，如果喺呢頭返工，被逼因為啲遊客嘅話，搞到而家喺呢度冇得住得近啲，要住得遠啲。咁所以就都有佢嘅道理嘅。雖然咧每日巴塞隆拿都有好多郵輪嘅遊客啦，但係始終咧每日啲遊客嚟到其實都係停留可能6至8個鐘，基本上咧佢哋都唔會落船去消費或者住酒店。咁成個觀光嘅模式就係比較走馬看花式，所以每次啲船可能一泊低咧，就一次過成班人湧晒出嚟，一係就好似而家咁零人，因為架船應該準備開啦。啲人咧就話遊客區附近嘅小店咧已經全部都執晒㗎啦，剩低咧淨係得返啲又貴啦又難食嘅鋪頭。係咪難食咧？係咪貴咧？我哋就試下先，試過先知。老細話呢啲係最出名，就咁睇個樣就有啲 canteen feel 啦。頭先老細話呢個咯，同呢個好似。咁我哋就試下呢兩個好唔好先？作為一個旅客，我哋好難去評價呢個食物夠唔夠本地化。我哋只係覺得其實佢都幾好食，但睇完張單都真係幾貴。呢兩碟嘢連埋杯嘢飲，總共係大約港紙320幾蚊。不過唔係我埋單嘅話，我都覺得幾好食。嘻！我哋而家喺街度行咧，其實都真係見到好多人拖住個喼。你睇呢度。又有啦！其實我唔係好聽得明嗰啲嘢食，但係聽個關鍵字就係 beef 啊、chicken 啊、potato 咁。起碼頭先個職員都肯同我嘗試用英文溝通。我哋發現咧，可能我哋嗌嘢食啦，或者 call 車嘅時候咧，咁我哋可能都只可以用英文溝通，因為唔識講西班牙文。但係啲司機啊，或者頭先嘅 waiter 咧，其實都會嘗試用佢哋嘅英文同我哋溝通嘅。咁雖然可能未去到100%，即係交流得好順暢啦，但係起碼佢哋都唔會因為我哋要講英文，所以就對我哋態度唔好啊，或者唔嘗試同我哋講嘢咁樣。我哋發現咧喺呢一度咧，如果你做啲 anti-social behaviour 咧，係要罰600歐。咁 anti-social behaviour 嘅定義就係可能你亂拋垃圾啊，喺遊客區度即係周街飲酒啊、發癲啊嗰啲就係咁。所以呢個城市都幾注重大家嘅行為修養，點樣影響呢個市容。食完啦，唉，妒忌人咧。其中一個咧，當地居民唔中意遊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啲遊客嘅行為唔檢點。咁要睇下遊客嘅行為檢唔檢點咧，就要去聖家堂啦。因為聖家堂咧就係最多遊客聚集嘅地方。行啦，你睇下未行到，其實已經好多人喺附近。我哋發現咧，其實好多遊客咧都會喺聖家堂嘅側邊度影相嘅，即係唔係 exactly 喺嗰度，因為聖家堂喺呢度，但佢哋已經喺呢度影相，因為遠啲先影得靚啲。但係其實呢度嘅隔離咧就已經係民居，咁所以如果呢度太嘈定點樣咧，就可能會令到啲居民即係覺得受到滋擾啊、困擾咁樣嘅。哇！有人結婚添喎，唔知係咪當地人？
唔好自己擅自加啲嘢俾我彈，因為唔喺稿度。你估後面呢堆人係排緊啲咩呢？佢哋就係排緊呢個位影呢個聖家堂。我諗之前呢一帶應該真係好嘈，因為見到遠處嗰度呢都叫人收聲。我諗都可能應該有啲效，即係有罰款啊，或者呢啲牌之後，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呢個 area 係都冇乜噪音，都還好。我哋見到現場呢，其實基本上都已經冇乜嗰啲 anti-social behaviour 㗎啦，應該就因為咧，好似話如果你有稍為少少唔檢點嘅行為咧，其實周圍都有好多保安啊、警察嗰啲，咁就會衝出嚟。你俾10分鐘我，難得嚟到聖家堂，點都要影翻張靚嘅相，打下卡嘅。但係咪其實點都會影到嗰啲裝修物體？其實今日嘅觀察咧，會發現呢個遊客其實就同普通遊客一樣咯，但係最大嘅問題可能就真係數量上係真係太多。你見到就咁成條街都 keep 住超級多人。好嘅方向咁諗就係呢個城市成功咯，所以好多遊客嚟咁推動個經濟。但係唔好嘅方面就係的確影響到唔少當地居民嘅，特別係有時啲旅遊景點喺住宅隔離嘅話咧，一定無可避免地可能會多咗噪音啊，或者令到周圍嘅環境冇咁乾淨。其實呢個情況同可能幾年前嘅香港都好類近，因為之前咪好多遊客嚟香港嘅，咁就令到好多市民其實都不滿。所以其實可能過度旅遊呢個問題咧，不論係邊個地方都好咧，都會係一個 issue 咯。所以最後都只可以睇下呢個社會啦，或者呢個政府啦，做啲咩行為去平衡同埋補救翻。咦？我問佢借個箭嘴嚟玩下，影張相好唔好？I'm sorry. Can I borrow this one to take a photo? Yeah. Sorry, I'm so sorry. Just a quick one. Just a quick one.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Just a quick one. 得啦，快啲影完就走啦。Thank you. Where are you from? Ukraine. Oh, Ukraine. 佢哋係烏克蘭。So both of you are from Ukraine, right? You are from Ukraine, both of Yeah, you. yeah. We are from Hong Kong. Nice to meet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呢度啲遊客好好喎，即係完全三唔識七，問佢借個箭嘴，佢又真係借俾我，仲要同我影相，仲要 follow 埋我 IG， 真係幾好啊！呢度啲人睇開到嘅呢個。唔緊要，都有幾滴啊！你影呢幾滴啊？哇！重新過唔該。唔知呢個水係飲唔飲得，因為我見到隔離係斟落個水樽度，但係就唔知飲唔飲得。飲得點解要裝落個水樽度咧？唔知發生咩事，有啲人塞晒喺呢度，停滯不前有啲，同埋頭先有警車經過，唔知關唔關事。我哋啱啱諗住去揾邊度食飯嘅時候咧，就發現咗聚集咗一大班人啦。跟住睇下咩事嘅時候，發現原來係一個 LGBT 同埋即係可能捍衛女權嘅一個遊行。其實巴塞隆拿嘅人係好着重平衡啦，自己嘅權利同埋自由嘅，所以佢哋會透過唔同可能遊行啊、示威嘅方式去表達佢哋真係想得到同埋真係想爭取嘅嘢。咁我覺得其實旅遊業巴塞隆拿嘅人係咪反對咧？其實佢哋唔係反對旅遊呢樣嘢咯，重點係 over tourism 係 over 咗，即係不論咩都好，只要一過咗嗰條界線嘅話，我覺得即係不論西班牙嘅人啦，定係其實全世界全個國家嘅人，其實都會失衡咗，就係唔得咯。我哋成日都講 over tourism， 可能大家都將重點擺咗 tourism， 但其實最緊要嗰樣嘢係 over。呢個世界上其實所有嘢過咗嗰條線咧，就會失衡，所以最緊要咧都係達到一個平衡。